為大家介紹呢一 set，咁你可以分開，亦都可以好似而家我哋咁樣一 set 買嘅。咁佢上身咧其實係十分地有女人味，但係佢係寬鬆嘅設計，營造一個少女感滿滿。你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入面襯啲 bra top，又或者可以再襯一啲 T 恤啊，或者 fancy 少少嘅 blouse。咁我哋 online 都有示範。咁你睇翻佢嘅近鏡啦，佢上面咧嗰啲花邊咧係啲好立體嘅 waffle 嚟嘅，咁令到佢成個 vintage 感滿滿啦。咁下面咧亦都仲有一啲摺，咁好好睇。咁條裙啊，重點條裙咧係今年好興嘅一個 length 啦，你可以自己較高低腰嘅，咁佢可以有得索大啦，成件事係容易配襯。咁我哋中意長少少就做低腰啲，個顏色亦都好獨特嘅一個湖水藍綠色嘅效果，勁好睇的 vintage 感滿滿，襯芭蕾舞鞋搞掂。